几个月前兴起咗一股星空酒热潮，网上疯传一支倒入杯里面就会好似倒咗一条银河星空出嚟咁嘅酒，视觉效果非常令人着迷啊！以至呢一款酒喺大型超市上架嘅时候，唔够两日就已经沽清啦。但系之后市面上就陆陆续续出现咗唔同牌子嘅星空酒，令到大家都唔知点解先好。今次我哋就揾嚟一款西班牙出产嘅星空酒，同呢一款之前喺网上面俾人热捧嘅美国星空酒做街头测试，实物比拼一下究竟边款好饮啲先。我感觉 A 好饮啲咯。嗯，系啊。点解？呢个甜一阵啊。A 入口嗰阵咧系有少少嘅微微烈嘅果酸。但是過了之後咧，佢都微甜嘅。我先講 B 先啦 ，B 好似藥水味咯。咁啊 A 就好少少，冇咁好似 B 咁藥水咁人工 feel 咁樣咯。係啊，所以就 A 好飲啲咯，同埋啲色水都靚啲啦。比較 B 比較近啲 ，A 就易入口好多，即係感覺上個酒精濃度冇咁高啦。A 咁講。所以你揀 A。我中意 A 多啲 ，B 啊太甜啦，但係就啱女仔飲啲咯。B 好啲 ，B 好啲，點解咧？呢只 B 好似咳藥水，因為 B 係好濃酒精，我覺得係。測試結果係 A 大比數拋離 B， 咁下次想要好睇又好飲嘅星空酒，大家就可以參考下呢一啲意見啦。